我哋店裏嘅廚師咧，80%基本都係湛江人，我哋全部係手工菜。依家好多店都冇有咁多手工菜，而西人嘅口係比較刁嘅，係呃唔到人嘅。我哋店賣得最好嗰個碧綠雙色豆腐啊，確實係我自己放嘅。呢個係我哋嘅招牌菜，佢係好費人工嘅。好似客家釀肉、釀豬肉落去，用我哋湛江海味嘅鮮味去煲出嚟。茂名撈粉咧，又係我師傅從細傳落嚟俾我嘅，係好珍貴一個配方。加上我哋嘅香油又夠香，個粉又滑。我哋嘅雞斬出嚟係一定要有果凍嘅。湛江嘅花生油啦、沙姜啦，配埋嗰個果園雞，呢啲係湛江人從細到大一直食嘅一個味道。呢個海腸咧，真係食起身好脆好爽，佢食落係有啲汁水黏黏地嗰種感覺。家鄉洋葱焗牛肉代表湛江嘅一種特色啦。泥丁海鮮砂鍋粥真係非常之鮮嘅一個主食。烏鯽仔九肚魚咧，配橫飛天翅咧，極品豉油皇大蝦。口佢比較有情懷，從開業到依家快5個年頭啦，呢度都算係我一手一腳創造奇蹟出嚟嘅。